Malaysia. I'm in Malaysia. This is the view, and I'm in a bus. And there are also so many banana trees. There's like over 100 ones. There's like 1,000 when I'm in the plane. And that is the park. Oops, he got me to do that. What's going on? 到三大一死啱唔啱？攞翻去攞我自己啲景，開嚟佢自己啲地方。And that is it. That's all. Two beds on a wire. One says, come on, and the other says, I'm tired. And that is it. That's all. 譬如第幾組？三個大帽，1189。呢個大人裝1119。That's expensive. 2110。And that is it. That's all. Me, no matter the song. Goes out.第幾度？第四組。第四組。馬子。馬子啊？兩大成925。打幾多錢？睇咗。你打啊？你數一數先啊。數啊。Do I look pretty? I may do this one. Nah, it's not doing that good. Just copy my 走入俾你啊！唔使啦，多謝你。我想問，我確定一次係邊係邊一日去啊？第3日。19號。19號去。係。肯定啊嘛。肯定。我睇明白啦。因為嗰張紙寫第4日都得㗎。我從你個 upside down and it can't upside down. This is how I dance when you're in my hand. Money. Malaysia's money. $50. $10. No, $10. $10. $1. Finished. This is when I dance, so we go up. This is my view. We go up like that. Copy. I'm covering my eye. Because it's ugly. No.
再一個鐘。唔好意思，大家坐下，仲安排個酒店嘅嘢食啊。我頭先明白呢啲屋企有冇搞笑。Some funny sounds I've ever seen. Wow, ox wow. Horse. I mean, is that a deer? Yeah, there are horses, something. So, or deer. Wow. And it's also raining outside. There's an airplane there. Look. I don't think you can see it. It's like kind of far. Where is it? I don't think I can find it. It's gone now. There's a homeless person.嗰條需唔需要休息下？或者阿繼續啊？應該睇嚟先係唔休息啦，繼續啦，好嘛？OK， 我答。呢個地方嗱，呢個地方咧就叫做新美蘭州。馬來西亞咧有13個州，11個州咧就喺呢個西馬呢度。OK， 啊，跟住2個州咧就喺東馬。有冇聽過沙巴？啊，出名咩啊？魚係啊！沙巴係出名魚，呢個大哥就係諗住食嘅啫，竟然沙巴出名咩？鬆燒蛋。好緊啊！係係冇錯㗎，係㗎啊！沙巴最出名魚咧，仲有2樣嘢好出名，一個咧就係山，馬來西亞最高山叫神山。第二咧就聽過呢個海島，馬來西亞嘅馬爾代夫。馬來西亞買咗嗰隻馬爾代夫點話？去到斯潘拉島點啦？所以個地方相當之靚，海上屋。佢啲屋企咧就冇你住嘅，啲海仔咧就靚好多。呢度唔啱個海峽嘅海仔冇乜靚，但係咧就好大個。嗰度咧每年係咪年尾就3月開始咧，嗰個島全部都靚，點解大風大霧？珊瑚都唔同呢度係享受房間設施，唔係享受海底設施。呢個食我玩咩？玩海邊遊戲。點解會特登風浪啊？你玩呢個我哋嘅單車啊、風帆啊，或者龍舟之類好似你嗰個浮啲呢度有冇咧？有。但係咧，你會有全部除非水清，呢度唔係冇珊瑚，但係珊瑚咧唔夠精彩。佢因為不斷發講啊 ，OK。沙巴出名樣嘢，沙撈魚行得嗰隻有冇聽過沙撈魚啊？出名咩咧？有冇去過沙撈魚啊？出名貓城貓喵我隻喵其實聽講但係咧沙撈魚最出名唔係貓，佢嘅首都叫貓城嘛。最出名咧就係洞魚，喺嗰洞係咪？山洞你叫窿就太難用得啦，因為咧佢係全世界最大嘅，有幾大咧？你唔知，你知道想象啊，747飛機大架，平方40架，好大㗎嘅。出名咩？出名2樣嘢，第一就係蝙蝠，蝙蝠
如果你中意睇奇觀嘅係咪？呢個係每一日傍晚係咪？咪係好爽嗰定係買對把面咧，嘢會有一班嘅食咁屋企都經歷，今咧解釋到嘅，佢有成廿零隻飛係咪？傍晚啦，飛出嚟就飛咗做咩咧？上邊咧好多馬英就就食帶嚟嘅，知唔知啊？呢啲出晒嚟死嘅，或者叫餵食嘅。然之後咧，呢個冇咗之後咧，佢嘅大隊啊就動出嚟啊，千把千萬把馬飛出嚟。我知道，啊，我出嚟嗰知到道。底呢幾十隻無論在何時啦，或者地豬或者咩嘢咧？啊，呢個係好堅固嘅劍嘅。呢個地出名咩咧？啊，係呢個，因為香港冇乜食過。最12年嘅時候咧，香港呢度咧就賣得多。啊，但係你知啦，仲要加拿大一年採一次，膨脹嘅幾難㗎。所以咧，呢個地要咩做搞啲屋苑咯，或者你變咯白雪係靚嘅嗰啲啊，嗰啲咧佢開發商人搞壞咗咯。激素咩死咗，都搞到馬來西亞佢見嗰生意咧一落千丈。所以而家啲屋苑咧，都好少人投資到，依家都係有，不過咧係咩出口嘅。啊！我哋第3日挑支鏡啊，之後咧我哋會叫德根莊嗰度咧，阿 Sir 帶睇見到仲有嘅好多嘅。但係馬來西亞我哋本多人，我哋食咩咧？我哋食呢個凍啊！咁馬來西亞都好多靚女，知唔知啊？識唔識馬來西亞靚女啊？有冇聽過楊紫瓊啊？識唔識朱咪咪啊？誒唔使講年紀，仲頭髮靚靚嘅你知啊？點解真係熱火大嘅知唔知啊？啊，中國好多新加坡都係成晚真係熱鍋，知唔知啊？呢個咧就要講。講翻我哋呢個西馬個州啊，比較出名可能大家聽過檳城咯，係咪先？啊，不如就吉隆坡咯，吉隆坡我哋前三晚咯，馬六甲咯，啊呢迪神港咯，跟住新山咯，呢啲比較出名啲咯。比較冷門啲咧，好似我哋嘅摩摩茶啲嚟個地方，喺呢個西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咩咧？我哋嘅西岸就全部城市。呢個東海岸嚟講咧就係海島為主，啊，因為佢面臨嘅係南中國海，呢度咧就馬國係嚟到呢度咧要享受咩咧？享受呢個自然，哇！真係好熱情，知唔知啊？好熱情要去享受熱嘅咩咧？天氣嘅食物啊！呢度分房我。咁有一次咧，我就開始教你馬拉話嘅。馬來學嘅有咩用啊？ I think I'm just gonna skip 西馬少少，開始 I 我哋嘅 finish 秘密嘅，因為全世界啊有50個國家講呢個馬文，但係淨係得印尼、馬來西亞、文萊、新加坡一個國語嘅咋，識馬來話人多啊！啊，翻去之後咧，你幾個之後咧，雙照啊，我好啦，所以嚟到呢度咧，嘅嘢咧，譬如話佢又知道有咩賣，我同你講呢度咧我哋遲啲我哋有個商場啊，雙子塔廣場，出名咩咧？一入口就勞力士咯，勞力士啊，Prada 啊 ，LV 啊，嗰啲嗰啲你哋馬來西亞買咧，我就唔知講咩好啊。唔係 A 貨正貨，唔係 A 貨，但係咧嗰啲款式可能比較舊啲，價錢唔知係咪點解咧？因為馬來西亞人識低，啲人識低咧，所以話幾多個人咧係人搞名牌，知唔知啊？驚啊！所以嚟講咧，你馬來西亞啲名牌全部入口嘢就睇喺度算好唔好啊？你要買當地特色嘢啦嘛，啱唔啱啊？好似你去香港我哋香港食榴蓮嘅馬來西亞食榴蓮嘛，嚟到就當呢度咩啊？榴蓮乾咯，榴蓮雪糕咯係先啊！榴蓮糕點咯，榴蓮番薯咁嘅特色嘢咯，就食特色嘢跟住咧喺馬來西亞呢度咧，我哋點解我哋四季都係熱咧？就因為我哋喺呢個赤道，赤道咧係4季如夏，跟住咧赤道再加咩咧？雨水多，好嚟舒服嘅嗱，貓生喎，越南冇種咩？泰國冇做咩？中國冇做咩？印尼冇做咩？但係中國做咩？係冇我哋咁細。我哋犀利咩？一啲都唔犀利馬來西亞科技慢，但係咧我哋北京獨行，我哋嘅雨水太陽嘅嚟就我哋嘅咩啦？所以嚟到呢度咧，
除咗榴蓮之外咧，有啲胡椒啊，馬來西亞胡椒好出名嘅，沙威胡椒啊，我哋中女啊，我哋嘅可可豆做咩㗎？朱古力啊，咖啡豆做咖啡啊，等邊個講咖啡十幾蚊廿幾蚊，馬來西亞咖啡咧出名咩咧？就係白咖啡啊，呢個白咖啡你 KK 園買十幾蚊就有啊嘅啊，跟住咧呢個阿順呢度有貓屎咖啡，又就係貓屎咖啡唔係馬來西亞酒啊，呢度就咁買貓屎咖啡咯哦，呢度買咩咖啡咧？榴蓮咖啡咯，係先，椰子咖啡咯，啊啲特色嘢咯啊。嗱，買咖啡嚟講咧，好似嗱咁樣講咖啡嗱，好似我哋做咗白咖啡嘛，嘅價錢分別嘅，會有啲十幾蚊，有啲30-40包咧。主要咧就係入邊嘅我哋講咩咧？入邊嘅材料、原料啊，你睇嗰啲十幾蚊幾嘅啫，咖啡精啦、奶精嗰度，因為白咖啡係唔低奶㗎嘛，啊全部咧都係預購，乜都係唔係正式嘅嘢。正式咧你要揾嗰啲第一脫脂奶粉，第二咧要睇到咩字咧？咖啡粉或者咖啡豆，冇咖啡精嘅知唔知啊？嗰啲正式嘅咖啡咧對身體好適用。但係若果咧，你嗰啲蒸唔蒸嗰啲咧，就對身體唔好咯啊！都有啊，榴蓮要唔要停車啊？嗱，改電下望望你左手邊啊！啊，呢個叫咩榴蓮咧？呢個叫金榜榴蓮。金榜榴蓮咧就係一個盲盒嚟，知唔知啊？金榜其實咧，坦白講，睇到好靚喎，金榜題名。其實咧係翻嚟隻買因為叫金榜，金榜就係鄉村同野生嘅，知唔知啊？太長啦！唉，真係佢味道係講啊，我哋當地人特我又第一價錢平，第二咧你話你魚塘釣魚有咩魚你知道啊？呢個咧就係你大海釣魚，永遠唔知叫咩魚。你開水嗰榴蓮有時係苦，有時係甜，有時係乾包，有時係濕包，有時冇味。有時濃味，有時有酒味，啊都唔係。咁呢個咧就睇你中唔中意玩呢咁嘅嘢咯。好似你話黑刺味道定咗嘅，啊貓山王其實都唔定啊。我哋有咩咧？老貓、小貓、大貓、虎貓都有嘅，老鼠、紅燈柱都有分。邊個知道都有分嘅，知唔知啊？因為最主要咧，呢個國家點解咁特別咧？係回教國家，我哋唔可以基因改造。啊！我哋係可以配種啊！我哋唔可以基因，好似嗱，好多國家咧係接受同性戀嘅，但馬來西亞咧係唔接受嘅。接受到咩程度咧？若果一時發覺嘅啲馬來人咧係同性戀嘅話咧，係會打邊嘅，知唔知啊？係好嚴重嘅。啊，唔係警告罰錢就了事啊，係大罪你知唔知啊？你知一邊落去，人生就冇咗一半，知唔知啊？不生難忘嘅。都係邊形即係嗰啲啊，所以你講呢個國家咧，你乖啲嚟講咧係好好嘅啊，但係咧你就唔可以有大作為。喺馬來西亞咧啊，如果你曾經嚟過。